綜合翻阿斌哥拜個早年啦，咁特登咧就藉住呢個機會咧，同大家係賀個早年先啦。咁另外咧，亦都好多謝阿 Thomas 啦，就都講咗其實都好多一個大圍嘅環境，俾我哋知道咧，尤其佢講出口有關嘅部分咧，有時我唔係同佢意見一致嘅，今次都幾一致，咁咧所以都幾好嚇。咁我哋睇一睇啦，今次帶嚟同大家講係咩咧？嗱，咁我想首先就係睇咗咧，我哋出口信心指數嘅調查，我哋每一季都做嘅。咁尤其是呢兩季咧，我哋覺得即係同嗰個宏觀經濟嗰個嘅數字咧都幾吻合。咁呢個咧，因為大家都係睇緊來年個嚟緊下一季啦，咁所以喺個短觀上嗰個嘅生意嗰個嘅方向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顯示。嗱，咁第一個咧就係其實我台下同阿 Thomas 第一句嘢講，佢就話今日上嚟講嘢好難。佢話嗰個雙向波動就其實上又得落又得，係咪？咁即係乜都得啦，咁即係唔知會點，好大嘅不確定性。咁咧我哋睇一睇，我哋首先咧其實我哋嗰個調查顯示咧係有啲咩嘅嘢咧咁。嗱，首先咧我哋睇翻就係話灰色嗰個咧就係目前嗰個佢哋而家個生意嘅表現，呢個係個綜合指數啦。咁藍色嗰個咧就係佢哋預期下一季度嗰個表現會係點樣？我哋見到咧，其實咧我哋由第一、第二、第三季咧，其實基本上咧嗰個現況嗰個表現咧，其實都係好咗嘅。咁但係你反而咧就係佢哋嗰個預期咧，去到第三季開始，甚至乎而家去到第四季咧，兩個數值咧都係貼近翻50。嗱，貼近翻50咧就係一個中性嘅水平啦。咁呢個係咩意思咧？我哋其實由第三季度開始講緊美國大選開始等等嘅嘢咧，就更加多嘅不確定性啦。第四季更加多嗰啲大幅增加關稅嘅消息出嚟啦。去到呢度咧，其實50咧，我可以咁睇就係話，又唔好中性咯，我又唔係今日好悲觀，我又唔係今日好樂觀，係一個咧係一個好觀望嘅態度嚇，就係因為有咁多嘅不確定性喺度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亦都貼合翻Thomas 嗰個講法就，其實我哋真係今日要再真係要等到真係20號之後有啲咩嘢實際上推出嚟咧，我哋會更加知道嗰個方向咧係點樣再行。咁第二樣嘢咧就我哋睇下一啲細分項先啦。嗱，我哋藍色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個綜合嗰個指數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正話嗰幅圖啦。咁下邊細分項咧就係呢個綜合指數係由啲咩嘅因素出嚟嘅咧？就係包括佢銷售啦、新增訂單，睇下打橫行過去睇下嚇。我哋見到第四季度其實係53.3，都幾明顯超於50嘅，即係其實生意同埋新增訂單係有嘅。又再睇下嗰個嘅預期下個季個情況，喺第四季嘅時候咧，我哋睇翻個新增訂單嗰個預期都係52.8。都唔差嘅喎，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咧預期嗰個生意係有得做嘅。正話食飯嗰陣時偷偷地下邊我哋有好多做生意朋友，係生意都係有得做嘅，唔係冇嘅嚇，都係有計嘅。不過咧，我哋睇下咧都有啲壓力嘅。睇翻其實個成本壓力嚇，睇下個成本壓力裏邊包括無論你係原材料啦、人工啦或者資金啦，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都幾差㗎個數值越低過50就越差，即係個成本壓力係越高啦。我哋見到其實咧一路以嚟都冇改善過嘅。咁我哋咁而家阿 Thomas 話俾我哋知啦，起碼有一項會改善啦，資金成本嚇，咁咧就減咗息啦，咁同埋嚟緊都會預測都會減息，雖然個幅度未必係好大，但係都係會有稍稍嘅幫助。但係整體嚟講咧，個資金嘅成本嘅壓力係好大，而呢個亦都係主要拉低，無論係現況啦，或者咧係我哋對於即係嗰個展望咧嘅一個最重要嘅因素嚟嘅。咁至於嗰個第二項啦，叫做trade value， 其實就係價單。咁價單我哋見到咧，其實咧而家咧都係收緊嘅55.1咧，即係話加價都加得幾好㗎喎，即係話可以補足到部分你個資金成本嘅壓力，亦都顯示就係話其實生意係有嘅。如果你冇生意，你真係唔敢加價嘅。
咁第二咧就係去翻到嗰個預期啦，預期都仍然有相當嘅52.6嚇，我哋睇呢一行。其實都唔差嘅喎，即係我哋會見到其實嗰個採購啦，或者就算庫存咧，都係貼近51個正常嘅水平，冇乜好大嘅問題啊！即係話喺實質嘅生意層面，我今日做緊盤數，同埋我預期下一季咧，其實成本壓力係主要嘅，但係咧都冇乜其他好大嘅問題喺度。咁唔同嘅行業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呢度咧，我哋睇翻咧就係我哋香港如果出口嚟講咧，我哋7%到7.5%啦嚇，即係超過70%咧，都係電子產品出口。咁所以今日 Stephen 嚟講嘢就好重要啦嚇，即係到底佢嘅行業嘅表現咧，可能咧就其實已經好大部分代表香港嗰個整體嘅出口表現。咁但係當然啦，我哋朋友嚟自各行各業啦。咁有一啲我哋睇翻啦，我哋就翻睇翻銷售先啦。我哋睇翻見到其實你打橫數過去啦，除咗咧係珠寶珠寶可能現況嚟講咧，大家覺得都係做得冇咁好啦，49.1，其他所有咧都係喺50或者超越50嘅水平，即係生意仲係擴張緊嘅。咁就算珠寶咧，佢哋都好似啲單收得唔錯喎，反而咧都睇翻咧，其實下一個季度咧嗰個生意咧可以去到57.4，幾高嘅，其實相當好嘅。咁但係都係咁啦，打橫我哋睇翻價啦，加價方面啦，除咗今季度嘅玩具啦，咁其實所有人咧基本上都覺得係仍然可以有加價嘅條件啦嚇，都可以嗌得到價啦。咁 cost 咧就係全部人都唔 OK。咁即係其實大致上，我哋都見到各行各業其實都唔係好大差異，生意係有，成本壓力基本上都係差唔多，面對到嗰個狀況嚇。咁雖然電子個表現咧就最影響我哋整體，咁所以我哋見到咧睇返電子啦，我哋見到電子要喺一個接單啊同埋嗰個新增訂單嗰度咧，佢預期咧係51.5啊，即係下季51.5唔算係一個好遠離50，即係一個較為溫和嘅增長嚟嘅，即係覺得嗰個生意會係一個溫和嘅增長。咁呢個都係差唔多啦，咁我就唔講呢度啦。好啦，咁市場啦，咁整體我哋見到就係話又係啦，藍色嗰個就係一個整體嗰個嘅銷售嚟講，去睇翻唔同嗰個嘅市場啦。睇一睇先，都幾得意嘅喎。大家睇睇當然最而家現況嚟講做得最好嘅，我哋見到就係東盟同埋其他可能就包括我哋而家好熱嘅，譬如中東啦，係嘛？咁都係佢哋都係做得幾好嘅。咁睇翻個預期啦，咁預期嗰度咧，我哋亦都見到咧中國內地啦，東盟啦，都係做得較好嘅。但係咧留意下。美國今天咧現況係50.9，即係都仲有啲擴張啦。跟住啦，去到個預期嚟緊嗰個季度咧係51，即係其實都係差唔多有溫和增長。即係話，就算有咁多嘅爭拗，都會有點解咁都仲有增長咧嚇？好似點解嗰個嘅又話關稅有咁多不利嘅消息嗱？咁裏邊咧就我一陣間會其實 Thomas 都講咗少少啦。嗰個關稅其實唔係好大影響啦。我哋一陣間會再深入啲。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大家如果你覺得嚟緊有可能會加關稅，你今日會點做啊？提前付運啦。係嘛？咁所以咧，呢個亦都有可能係反映咧，大家而家係將啲 order 咧係提前付運咗嘅。總之佢一日未公佈之前，我盡快去出貨。調翻轉頭，進口商都係咁諗噶嘛。你一日未加，我盡快去入貨。咁但係有個限度嘅，我唔能夠今日就入晒全年所有嘅貨。咁但係大家會盡力去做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喺個短期嚟講咧，佢哋 even 對美國都唔悲觀㗎喎。好啦，咁我哋睇下呢度啦。咁呢度咧，其實就講翻咧，佢哋覺得咧嗰個主要嘅挑戰。嗱，淺色嗰個咧就係我哋上一個季度問佢嘅時候，佢覺得係啲咩嘅挑戰。深色嗰個咧就係今次啱啱即係12月嘅時候，我哋問佢哋而家覺得即係面對住大挑戰。嗱，都幾
幾得意嘅，我哋睇一睇淺藍色嗰個先啦。淺藍色咧，上一次嘅咧就係嗰個運輸成本啦，跟住咧就係勞工即係人工啦，同埋嗰個生產成本啦。跟住你再落咧就係匯率嘅波動啦，外邊嗰個嘅經濟唔好啦，同埋高嘅資金成本。其實喺頭三個 challenge 嘅資金成本喺頭三個 challenge 嘅。去到而家我哋去到深色嗰個減咗息之後咧，我哋好明顯見到啦。而家見到咧就係話生產成本啦，嗰個喺度啦，嗰個嘅運輸成本喺度啦，但嘣，其實嗰個嘅資金嘅成本咧已經係舒緩咗，跌出咗頭嗰5位嘅啦，喺第8位嘅裏邊嚇。咁然後咧，我哋又睇翻咧，而家出翻嚟就係話上次其實唔係咁多人咁關注咧嗰啲地緣政治啊，中美貿易嘅嗰個嘅摩擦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去到第3位啦嚇，喺藍色嗰個。咁我哋都見到咧，即係隨住嗰個環境啦，因為太多變化，即係我哋講緊24到25期間咧，係太多嘅變化喺度咧，我哋所以見到呢啲咧嗰個嘅明顯嘅改動啦。咁咧，我又喺食飯時候好好喎，又見到一啲我哋嗰啲跨境電商專家喎嚇，咁咧又學咗啲嘢嚇。咁咧而家我哋即係出口大家都理解以往嚇，咁我出口就係我做咗工廠做咗咁進口商咁有個分銷商咪幫我賣咯咁。咁而家咧就發覺好困難啦。第一咧就係地緣政治啦，咁第二咧就係原來多咗個新嘅途徑咧，就係一個跨境電商啦，或者電商呢個途徑。咁於是大家就好多人咧都係我哋會見到咧，如果問大家喂，嚟緊你哋有啲咩嘢會覺得會為你帶嚟業務上增長或者一個新嘅動力咧？我哋會見到咧，就係嗰個嘅電商呢個途徑咧，而家咧係好多嘅我哋嘅出口商啦，或者生產商咧，都會係睇緊嘅一個係擺到越嚟越重要啦嚇。上一季度嘅時候咧就係3成幾，而家去到咧呢個季度講咧係嚟緊咧係會去到4成幾嘅添。咁其他嗰啲咧就係大家都知啦，即係電子產品點解我哋覺得2025年都仲係做得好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嘅好多即係AI 嘅元素啊，無論喺一個嘅企業方面，而家啱啱我又喺食飯時又偷偷學到啦，就我哋而家啲老闆佢哋寫啲 speech 咧唔使我哋寫噶啦，話俾你聽邊個老闆講俾啲少少嘢，佢咧就寫到出嚟噶啦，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呢啲咧亦都係一啲即係幫助到，無論其實各行各業，我哋啱啱可能大家我今朝去咗個我哋嗰個玩具展啦，咁你見到好多玩具裏邊都已經好多咗一啲嘅 AI 啊 smart toys 嘅元素喺裏邊嘅，咁所以呢啲亦都係會幫助到其實。我哋而家成日咁講啦 ，smart everywhere 啊嘛，咁所以咧各行各業咧都受惠咧，係令到咧我哋一啲新嘅動力嘅元素啦。咁最重要啦，就係賺唔賺錢啦。講咗咁耐係嘛？我哋問啦，我哋睇翻咧就我哋見到咧就睇翻第一季嘅時候咧，我哋問佢哋會嗰個估緊嗰個利潤咧會增加或者係保持平穩嘅咧，當時咧係大概。即係都過半數啦，55.9%嚇。咁我哋見到咧，就去到第二季就好明顯改善啦。去到第三季有啲波動，但係整體咧都係一個大比數嚟啦。咁然後去到咧第4季嘅時候，其實即係總的來說，我哋生意其實係真係唔錯嘅，利潤亦都係平穩或者增加嘅。不過我哋覺得有好多不確定性喺度，係令到個情緒上咧係較為觀望嘅。咁呢度咧，講咗我哋做一個 survey 啦。咁我作為經濟師咧，我都中意同大家睇啲實際數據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睇下回顧下喺2024年我哋表現啦。其實去到而家已經係有11個月嘅數噶啦。咁頭嗰11個月咧，香港整體嘅出口咧係升咗9.1%。咁呢個咧就係同我哋早前啦，咪發展局個預期咧，就係話我哋預計2024年香港整體出口係會升9至11%咧，係切合我哋嘅預期嘅嚇。咁所以我哋預計今年其實全年埋單咧，應該大概都係9% 左右。咁呢個咧就係睇翻唔同市場嘅增長啦。咁我哋見到咧就係其實美國都做得唔錯嘅嚇。咁
而且咧同其他所有基本上東盟啦中東咧就反覆啲啊，其實過往2年咧都 double digit 嘅，咁即係可能兩年好強勁之後稍稍回軟少少啦。咁我哋會見到咧整體嚟講嚇，其實我哋個頭嗰11個月咧對主要嘅市場我哋都係有一個明顯嘅升幅嘅。咁日本咧就得意嘅。大家都見到都跌咗3.5%，咁最主要係咩咧？就係因為如果你用美金計價咧，就跌咁多。如果我睇翻日本嘅數咧，以日本出口去香港嘅話咧，頭嗰10個月咧，佢係升咗20幾個 percent。只不過因為嗰個日元太過弱啊，咁你計翻出嚟睇嘅時候咧，就好似去日本唔好。咁但係咁，你真係實收嘅，如果用美金計都係少咗嘅。咁但係我哋想講係個生意都係有喺度嘅嚇。行業啦，咁你見到咧就係除咗電子一枝獨秀啦，其實24年主要咧就係電子產品個上行周期啊。之前2年好差，都係電子產品都處於一個下行周期。咁因為由24年開始咧一個明顯嘅反彈咧，咁其實唔止我哋嘅。如果我哋睇翻即係我哋基本上就算你韓國、日本啊、台灣啦，即係地區裏邊主要係電子嘅出口嘅地區咧，其實佢哋24年都係好，23年都係做得唔好。大家其實係好受呢個電子行業嗰個嘅週期影響。嗱咁最重要就係咁2025點啊？係咪先？我哋睇睇啦。嗱呢個咧我哋見到咧就唔同顏色啦。咁最深色嗰個就係去到24年嘅第3季度嘅。大家見到咩咧？就係話由2023年嘅嗰陣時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全球嘅電子嘅半導體產品嘅銷售啊。半導體產品咧，基本上就係電子產品嘅領先指標嚟嘅。通常咧，你個半導體做得好，幾個月後咧就輪到咧你個電子產品。睇一睇環球嗰個先，由喺水底第一季。2023年第一季，慢慢第二季、第三季咧係一路上翻嚟。其實成個2024，你會見到2023年嘅第4季開始咧，就明顯地上翻去嗰條線，即係0以上啦。咁越嚟越深色嗰啲，即係越嚟越近我哋咧，見到咧係加速嘅個銷售個增長。咁而嗰個我哋見到就咁好啦，呢個就係2024年嘅狀況啦，亦都反映咗喺我哋嗰個出口嗰個嘅指數裏邊啦，嘅數字裏邊啦。咁而家個睇翻咁嚟緊點咧？咁我哋根據美國咧半導體協會佢嗰個嘅預測，佢去年預測咧24年嗰個嘅半導體嘅銷售咧係升20幾個 percent 嘅。嗱，去到今年咧，佢哋都仍然係估計係升11到13% 啦，因為我要睇翻應該係11嘅嚇，因為佢哋早前一個係13，咁都係一個仍然係一個 double digit 嘅。咁即係話，如果半導體都預測做得好嘅話咧，咁其實我哋覺得今年對於電子整體嗰個電子行業嗰個嘅銷售同埋出口咧，唔會太過差嘅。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嘅領先指標啦，又係睇翻咧電子行業相關嘅新增訂單啦。咁深色嗰條線咧就係亞洲嘅，淺色嗰條線咧就係環球嘅。咁我哋見到咧，其實曾經啦，去到8、9月嘅時候咧，見到咧即係都係有啲回軟啦，咁然後環球嗰個咧就更去延續到啦去10月啦。不過最新嘅數字我哋見到咧都係有一個嘅反彈啦。咁如果睇翻再深色嗰條線咧，亞洲區嗰個咧都係可以停留遠高於50呢個水平啦。咁所以我哋都會覺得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嘅指標，話俾我哋聽咧，其實我哋嚟緊嗰個嘅電子呢一個行業咧嗰個嘅活動生產銷售出口咧都會係相對地係穩健啦。好啦，咁呢個又係回應翻咁，我哋啲不明朗因素嗰個咁大嚿嘅不明朗因素係點咧？咁樣咁其實有部分嘢啱啱Thomas 講咗，不過我呢度咧再詳盡啲啦。其實美國而家對於係中國內地嘅產品咧，佢加嘅特別嘅關稅301影響咧，已經係2/3嘅中國嘅產品。即係出口去美國或者美國從內地去進口嘅產品，已經係即係66%，2/3已經係加咗噶啦。
咁而我哋睇翻咧就係美國，如果從美國數啦，佢由中國內地嘅進口由2017到2023年個變化咧，2年頭尾去比咧，其實咧就係從中國嘅進口係減咗15%，然後就從香港嘅進口係少咗43%。OK， 咁我哋睇下啦。咁中國方面嘅其實Thomas 啱啱都分享咗啦，但係雖然係咁，但係中國喺一個環球裏邊佔出口嘅份額咧，係由2017-18年嘅12.7%咧，去到今日咧係14.1%，係仍然上升。咁代表咗咩咧？即係由佢同其他市場之間個貿易裏邊咧，係抵消咗係去美國方面嘅下跌嘅。咁我香港人嚟㗎，冇理由唔睇香港㗎。咁香港點咧？咁樣好啦。咁香港咧就如果我哋從香港數據去睇啊，咁呢個我就睇2024同2017年相比啦。咁我哋整體去美國嘅出口係下跌咗7%，而且我哋嗰個嘅貿易嘅爭拗不單止係美國，佢哋嘅盟友亦都受到壓力嘅。咁我哋去譬如去歐盟，亦都跌咗7%。咁但係同期香港嘅整體出口係升咗18%，咁我哋就係靠咩咧？一個所謂 trade diversion， 我哋去同其他新嘅市場去做新嘅市場啦。所以我哋見到咧，譬如同東盟咧，我哋整體個貿易咧喺呢個期間係上升咗38%。咁我哋同墨西哥咧，亦都係升咗40%。咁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咧，即係話其實我哋係有其他嘅市場嘅增長係抵消咗去同傳統市場一啲嘅貿易嘅爭拗或者減少咗嘅出口嘅。咁跟住我哋都再問，我哋都即係數據我都怕落後，咁我再問大家，我話嗱，而家我哋知道將會有機會去加關稅啦，咁你覺得你話俾我知，會對你嘅生意有咩影響咧？咁呢個咧，我哋喺第3季度嘅時候已經問㗎啦，因為當時已經係即係好進入嘅美國嗰個大選個週期。咁其實整體嚟講咧，即係呢度唔同嘅行業啦，但係 overall 咧有60% 話俾我知係完全冇影響。咁唔同嘅行業嗰個回應咧，即係就係深藍色嗰部分啦，即係由50到75%，即係唔同嘅行業，佢覺得係完全冇影響嘅。咁另外我哋就問，咁佢哋話俾我聽，有啲係有機會有輕微嘅影響、溫和嘅影響咧，有39%，所有加埋。咁唔同嘅行業咧，就係由20%去到36% 嘅回應。然後剩低所有嗰啲咁樣加埋咧，只有1% 嘅人話，我覺得會有對我有嚴重嘅負面影響。咁即係話，其實我哋覺得我哋嘅廠商咧，或者我哋嘅出口商咧，其實都幾 well prepared， 都幾準備因為透過唔同去投資唔同嘅地區啊，將佢嘅生產線轉移啊等等去揾新嘅市場啊，係已經咧係都幾預備好，就算同美國嗰邊難做咧，都係有方法去繼續佢嘅生意嘅。好，咁到最後啦，綜合晒，咁我就會覺得咧，我哋預測今年咧嗰個嘅出口咧就會係一個4%。嗱，咁4%，第一句就問我，喂，咁今年升9%，4%咪即係慢咗好多啊？咁樣，咁所以咧，我開頭就俾大家睇到，其實舊年2023同2022咧，我哋都係跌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嗰個嘅其實係一個比較低嘅基數。純粹用數學嘅啫，即係話如果我去到2023年第4季嗰陣時咧，我個生意乜都唔喐，照搬過去2024咧，即係乜嘢都唔增加咧，其實都講緊係4-5% 嘅增長，就因為基數嘅效應都已經扣除翻4-5%。咁即係我哋實際上新增嘅生意真係唔係補翻舊嗰個咧，係大概係3-4或者3-5% 嘅咁樣嘅動力嘅。咁即係我哋都同大家分享咗一啲領先嘅指標啦，我哋都會覺得呢樣嘢咧係可以維持到。咁所以喺今年嚟講咧，我哋就會覺得係2025係4%，就係一個都幾穩定啦嚇。咁另外咧，我都想提下，其實如果過往10年嘅平均咧，香港嘅整體嗰個出口嘅表現咧係3%，咁4% 其實已經係好過我哋一個嘅10年嘅平均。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
一個樂觀嘅睇法嚟嘅嚇。呢個係我哋嘅基調。咁但係咧，你見到我擺咗唔同顏色喎，深綠色咧，即係咧代表嗰陣時深綠梗係好啲啦，去到粉紅色梗係冇咁好啦。所以我就話咧，呢個就係一個咧A year of two halves。上半年同下半年嘅步伐咧係好唔一樣。點解啊？正話提過啦，因為而家好多嘢係會提前付運，佢哋唔知，因為佢減低個不確定性，減低有可能受到關稅影響咧，所以你會見到咧嚟緊嗰幾個月咧，一日未公布點樣去處理咧，係一路咁樣係會係喺前半段咧，大家會盡量爭取嗰個嘅空間。咁所以上半年嗰個就會好啦。咁就去到下半年嘅話，咁我入夠貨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會慢落嚟啦。咁所以我哋就會話咧係上下半年咧個步伐係不一致。咁但係都要加一個大個工業安全帽，就係咧我哋唔知道20號之後實際上出嚟到底而家大家成日好多時睇嗰個關稅咧，唔好就係睇中國內地或者香港受嘅影響。今日你睇翻呢幾個月嘅 news 咧，美國最針對嘅可能係佢個鄰近嗰個國家無論係加拿大啦、墨西哥啦，甚至乎佢講出嚟嘅要加嗰個幅度，可能仲低過中國內地添，係嘛？咁如果美國佢嗰個嘅貿易嗰個嘅立場真係針對佢所有嘅主要貿易夥伴，就包括埋我哋中國內地嘅話，咁你真係冇位走啊！即係所有人都受影響嘅時候咧，我哋會見到就係話，咁可能對於成個環球嗰個嘅貿易嗰個嘅活動咧，係都相當負面嘅。咁亦都會加速咗嗰個嘅貿易嗰個嘅分流。即係話我唔再喺呢啲市場啦，因為實在真係好難搞啊嘛，亦都可能我亦都喺食飯時又學到佢，我哋都冇乜空間㗎啦，即係如果佢再咁樣搞咧，就冇乜即係好困難㗎啦咁咧，可能就會點更加積極咧，就去拓展新嘅市場，我哋就會見到個貿易嘅分流嘅情況會再加速嚇，咁所以咧呢個就話同阿 Thomas 講一樣啦，咁多個顏色由紅到深綠都有嘅，咁即係個不確定性喺度啦嚇，咁所以咧就係基調。4% 都係樂觀嘅嚇，咁但係我哋就密切留意事態發展。唔該晒咁多位。